面咧，我想提出一樣嘢就係話，我相信咧，熟悉高志森嘅市民咧都知道咧，其實佢個電影咧出好多 stars 嘅，嗰啲星咧係好多，譬如話頭先講過有阿肥姐同埋阿詹叔啦，咁亦都喺好多你嘅作品裏面會出現啦。咁仲有咧就係話張國榮啦，張國榮嚴格嚟講唔可以話係我係我嘅電影係拍紅嘅，佢至多可以講話佢嘅第一部正式做男主角嘅戲呢，係我編劇同埋我做副導演嘅，嗰套叫做《檸檬可樂》。即係之前呢，佢都有一套做男主角嘅，不過嗰套叫《紅樓春上春》，咁就唔好計啦。咁啊，正式佢係正訂做男主角嘅係《檸檬可樂》。嗱，咁我就想講就係話咧，係好多 star， 譬如話我哋就算係講翻以前你許冠傑淨靚仔到咧，我話點解有人咁靚仔嘅？我哋講許冠傑啊、張國榮啊、陳百強啊、梅艷芳啊，即係有時講下咧，越講越寂寞。哎呀，呢個直播室開始有啲陰涼，我覺得好寂寞啊！即係話以前嘅 star 咧，譬如話我哋做 DJ 咧，我哋一見到哇，陳百強行入嚟，哇，張國榮，哇，即係，但係而家唔係喎。你覺得冇咗 star 係咪就係話影響咗啲人去買票咧？喂，唔好意思，我今時今日，我哋見到做小生嗰啲其實都係小生嘅爹哋喎，但係我哋嗰時見到小生就真係小生嚟噶嘛。我諗咁樣啊，即係始終觀眾都係好眼睛好雪亮嘅。你做歌星，你一定要啲歌係好咯，你把聲係好特別咯。即係如果而家我扭開個收音機，我聽到有把聲，我好難分得清呢把聲係屬於邊一個嘅喎。你有冇呢個感覺？即係講新即係冇嘅歌星佢自己嘅特色。即係譬如話，我以前當然啦，你點會認錯許冠傑把聲啫？唔會，你唔會認錯梅艷芳把聲㗎？我唔會認錯陳百強把聲咯。係咯。even 譚詠麟啦，唔會啦。咩叫even 譚詠麟？人哋校長嚟㗎，係啦。即係佢哋係好特色。而家你少男又好，少女都。即係話唱歌嘅一定要係唱歌好咯，咁你先可以做歌星咯。咁你做明星，咁你一定要演技好咯。咁就算你嘅氣質初出道嘅時候未有咩氣質，咁但係你經過一段磨練嘅日子，你都會有㗎。譬如你話我哋細個仲會半夜睇翻民間傳奇，見到後邊有個牙差拿住嗌聲堂嘅叫周潤發咁就哇嗰陣時周潤發一啲氣質都冇喎。咁到後來到佢已經做英雄本色嗰陣，咁佢已經捱咗好多年㗎啦嘛。佢啲氣質，就算你話係玉不琢不成器，佢都琢咗好多年。咁佢氣質一浸一浸，經過好多努力，已經磨咗出嚟啦嘛。喺電視台嗰度，即係有入廠冇出廠，拉閘放狗咁樣拍，係咪？冧廠都唔俾你翻去瞓覺嘅嗰啲日子，咁捱一個人出嚟，將氣質慢慢谷出嚟。咁嗰啲係要一番努力，佢本身亦都係有呢個質地。咁亦都係佢真係要你話做演員要識演戲，係嘛？你話做歌星唱歌跳舞咧一定要得，係嘛？咁即係如果而家嚟計，樣樣嘢都唔係嘅，樣嘢都係包裝出嚟嘅，咁個包裝紙一穿，咁又睇第二張包裝紙咯。即係而家我相信個最大嘅分別會係喺呢一度，即係我哋成日都唔信話即係咁樣係明星啊，唔係話咁即係有啲咁嘅感覺。我覺得如果簡單啲講咧，即係話唔可以啲嘢係急功近利啦。係，或者咁講，即係觀眾嘅眼睛都係雪亮嘅，佢始終都係要睇翻個藝術。哦，觀眾即係你個好雪亮。藝術一定要係 convincing 嘅，即係一定要有說服力。你掟出嚟，你話我嘅無論我嘅氣質或者我係，就算我係撒眼嬌到我嗰下都要嬌啊！即係你一定要係 either 有呢個氣質，或者你係一定要演技啊，或者係唱功方面係要有說服力先得。如果唔係嘅話，純粹就係包裝，咁都係一兩眼啫，我相信。